佢老婆就揾到我，其實我有錯仔添，我都唔理佢，我又唔還手。佢就話，我就話佢，我話佢老公惹我嘅啫。我原本都係有好好家庭，但係我哋兩個都係控制唔住佢哋嘅感情。既然係咁，我哋點解唔和平分手咧？當時佢老婆打我，我都冇，佢老婆打我，我冇理由唔還手㗎，係咪小賢姐姐？我係錯咗先，係錯咗，但係我亦都係有媽生㗎嘛，我冇。咁你有冇乸教啊？有啊。咁你有乸教嘅，咁你自己有個家庭，咁人哋又有個家庭，咁人哋你覺得你抵唔抵打？我抵打，佢有瘦㗎，佢老婆好瘦㗎，佢老婆都打唔過我。咁你點解要還手啊？你抵打？唔係，我話我都係要媽生㗎嘛，我冇可能唔還手㗎。哦，咁你意思就係咁樣啊？咁你繼續講埋佢啊！咁你話你有媽生嘅，你冇可能唔還手嘅。係啊，我都係要媽生，冇可能唔還手㗎，任佢打㗎係咪？啊，佢有瘦㗎，都唔係我對手。佢仲唔係你對手？咁你即係話拉人哋個老婆廝打啦？呢個靚女。係啊，咁俾佢打唔過，佢就走咗咯，佢就離開咗。仲打唔過你？咁你想表達啲乜嘢？講表達你好好打。唔係話表達我好打，就係話佢攞部嚟揾我之後咧，然之後拉我啲頭髮添。拉你啲頭髮啊？咁你話咧，如果你老公走去揾女人，你拉唔拉人哋個老婆啲頭髮咧？拉唔拉人哋啲頭髮咧？我想問下你。咁佢兩個都冇感情㗎，你老公話。你話冇感情就冇感情㗎啦，咁你同你老公有冇感情啊？冇感情嘅點會生細佬哥咧？咁佢話冇感情㗎，佢都話佢老公。姐姐你要明白感情咁樣咯。姐姐你要明白，一切都係個男人話，你已經俾個男人精神 PUA 你啦。我都話咯，點解女人永遠都咁傻？上一個姐姐我已經講咯，你要對方先行去同個老婆離婚，你先至行去同埋佢一齊。點解你要咁熱攞行去即刻幾個月，同埋嗰啲男人幾個月，你就要行去同我老公離婚攤牌啊？其實又係嘅，但係咧，反正我同佢真係嘅嗰種感覺好奇怪嘅，反正。姐姐你唔好同我講感覺奇怪啦，我同你分析啦，姐姐。其實你同埋佢一齊都係為咗錢啫，因為個男人依家權衡利弊，如果佢同個老婆離婚，要分一半俾個老婆。唔係啊，你感覺奇怪係因為你啱啱咧，你對呢個人咧心動咗啊，你勒癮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個個人都有過呢個時期嘅，就好似你啱啱拍拖嘅，你咪好勒癮啊，你成日勒住呢味嘢啊，日日勒嘅，日日勒啊，即係你勒開就有條路噶啦。咁樣㗎？你自己都知啦，係咪啊？棉花糖。點解你自己話你同你老公依家兩個行即係同房嗰時會覺得雞皮起，沒對比沒傷害？係啊，你會突然之間諗，哇！即係你突然之間係咪全部都個人嘅畫面嚟啊？最主要你同埋嗰個男人係因為偷情，我就會諗到嗰個畫面咯。然之後，姐姐你要明白，你同埋個男人係偷情嘅，所以有嗰種激情喺度，有嗰種刺激感喺度，個心跳會得快啲。但係你老公兩個係平平靜靜嘅，公開嘅。你兩個做任何事都係見得光嘅，所以就冇呢種刺激感喺度。有個乜嘢啦？我講句妻不如乜嘢？切就係朋友妻不如乜嘢咯？乜嘢啊？你話乜嘢啊，姐姐？我話朋友妻不可欺，不可欺係咪啊？不可欺係。其實你自己都明白朋友妻不可欺嘅，佢作為兩個好朋友，點解佢欺鳩柒你呢？佢唔係欺鳩柒佢嘅朋友妻，即係好契，係嘛？點解佢屌鳩柒你呢？做咩講得咁細聲嘅你？吓？你做咩講得咁細聲嘅？你講。嗱，你攞我同你講啊，其實你我同佢老婆打咗之後咧，跟尾咧第二日佢老公就嚟揾我咯。啊，肯定啦。佢過嚟揾你做乜嘢啊？同你講清楚係咪？唔係同我講清楚啊，佢過嚟嘅，反正佢過嚟咧就同我，佢過嚟咧就唔知點解，翻去佢老婆同佢講咗乜嘢，佢過嚟咧就同你講聲鬧我咯，話我整到佢啊，佢個老婆啊個 BB 都冇咗喎，唔知點解，反正佢兩個都結婚好多年啦，都冇咗 BB 啊。嗰就咁啱得咁巧，飛機撞紙鷂俾你撞上咯。咁係咪咁你嘅意思係點樣啊？咁係咪真係冇咗個 BB 啊？我都唔係好清楚啊，反正佢過嚟咧就係對我就係。佢過嚟咧就打我，佢話點解要去惹佢？另外，我想問一下，依家你行上嚟小院構造係咪因為呢個你同你老公離婚啦？呢個男人又唔同佢老婆離婚，而要同你分開，再同你立？其實我想問嘅係你想我而家跟住你咁樣講嘅，你嘅意思就係你覺得佢老婆懷疑你係咪？唔係你懷疑個老婆係假嘅？
係啊，佢老婆咧，結婚嗰時10年咯，都冇 BB，點解呢個時候？即係你覺得佢老婆洗橫手去勾引翻佢自己嘅老公？係啊，咁你有冇諗過呢一切都係個男人嘅呢？所以你覺得佢喺度綁住佢個老公，唔等佢老公走係咪？你覺得呢個女人賤係咪？係。點解我啲師長會咁嘅？你死啊！姐姐，其實你有冇諗就過呢係噶嘛，咁姐佢老公佢嗰個我男朋友過嚟就扯住佢就打我，佢話整得佢老婆嘅 BB 都冇咗。咁靚女，我同你講啊，靚女，你唔好理人哋幾多年先，人哋係合法嘅。第一、第二，你唔好講話佢老婆字，呢個字應該用喺你身上，因為你自己太過戀愛腦，太過傻啦。咁佢老婆都係可能使緊咩陰謀詭計嘅啫。喂，大佬陰謀詭計，佢點樣執啊條嘢入去通坑，佢通到有輕啊！有啲嘢唔係話你想就得噶啦嘛，係咪先？你都知道佢兩個想10幾年咯，做乜唔得呢？你覺得人哋係假懷孕啊，定係點樣啊？我都係覺得佢係假懷孕嘅多。咁我想問一句啦，小婉，人哋真懷孕假懷孕關你哋兩個咩事啫？係咪先？人哋兩公婆嘅事。